2025年2月8號嚟到花墟道，而家原來已經交通管制啦，呢度已經唔俾入啦，要直去。後邊呢度呢就係繽紛啦，最大嗰個花檔。而家望入花墟道，冇車入到去㗎啦，到咗行人區。呢度就係公廁。今日嚟花墟呢係返工，旺角大球場，所以就返1點，而家12點3啦。好啦，行去後邊嗰個足球會嗰度，唔係體育場入口嗰度有凳坐嘅，坐多2個字啊，行入去啦。睇下呢個足球會有冇開？今日係唔知咩足球賽，咁簽咗到入咗場先啦。好啦，唔好影住啦。佢啲蓮花連桔落晒嚟㗎，好多人喺度揀花，係啊，所以過年啦又。旺角球場今日嘅賽事係愉園對東方，愉園3-1贏東方。咁而家收工，今日都順利啦。本地賽總日入場都係900幾，唔到1000人，所以佢要好做呢啲場就簡單快脆，算係咁噶啦。呢度花墟出咗嚟，條路封咗噶啦，除咗好似話有啲特別情況俾車入之外，其餘嗰啲路口有差人封咗噶啦，所以啲檔主擺喺度出嚟，啲人行晒落馬路噶啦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啦，睇下下次開工再影啦。